快啲啦！人喺邊度啊？邊個會攞波啊？嚟啦！你又係。你望下，望到啊？邊度啊？已經兩隻已經好曬啦。係。隨住上去劉真晴，劉真晴，傳快啲啦！上，快咗喺呢度。投籃啦！嚟啦，又喺度等。跑啦！準備啦！邊個㗎？壓力嚟啦！掃，俾壓力佢。坐低，冇打落去籃板，去啦！呢步，好啦，攞實，兩隻手，打防守啦，偷咗佢未啊，劉曉晴？阿鐘世齊，你睇下你失咗幾多球籃底？你肯改你個射波未啫？究竟？羅建教到邊線啊嘛？邊個要接波啊？你又落，你話上開波，但係你哋兩個都唔接波。打你啊！甩快啲啦！甩快啲啦！快啦！翻邊個㗎？上到嚟未啊？呢個你個個都可以準備接波啊！你可唔可以夾落去啊？你睇你又陪跑啦！同佢，你啱啱一開波咪輸咗球陪跑咯！我問題係啱啱考咗題目要識得分，同埋你成日諗住又咁樣做許晴，打得未啊？跑咗先啦！唔該你，你收到就俾佢，呢個就係你哋兩個咧，再唔打咧。再做幫咧，咁你就翻去做幫得啦。明明就可以扭得晒，夾落去啦。後邊嗰隻得一個接波，裝逼嘅。你將先得㗎，係咪啊？係啦，有表情，去啦自己。中獎場，而家咧就自己去嘅。你又想練拍波，但係你又唔你話俾我聽，你失幾多球？你掹到個，一係就換人掹，一係就繼續手好球，一係就俾我換出嚟，你揀一樣。咁樣褪後一步，就換啦。你對好你掹個人喺邊度嘅？佢又攞波㗎喎。我都高個人，但係全部都唔肯住佢身我啦。我鬼啦！呢個風扇俾落去呢度啊！打啦！上好！打到邊度？攬啦！手波！繼續啦！攞翻自己去，自己打過嚟啦！阿林曉晴啊，你唔去個後果咧就係 turnover 咯。點解？一過完佢望個專家，許晴由頭到尾都冇望過波。跑出去攞啦！呢度啦，你一隊，幫唔緊要，唔緊要 ，OK， 許晴，一隊呢頭，係扣曬啦要，近腳，你標佢，近腳，吸翻右邊，壓力佢啦！繼續，出翻嚟啦你！
你放咗一包嚟啦！冇犯規得啦，冇犯規。加油！耐性。我哋轉槍，咁咪落點，轉身落啊，咪轉翻嚟，跑上嚟攞咪得咯，跑上嚟跟兩個都得，回翻佢，係，好啦，繼續，攞實，上好，兩隻手，Defense， 上翻嚟許晴，上嚟補呢個仲去邊度嚟？夠唔夠？許晴準備，good， 耐性，唔好打下去，耐性 ，reset 耐性，籃板 ，good， 攞實，林曉晴你去啦，打得啦 ，good， 好啦，叻女。你唔好諗住爆落去，係走籃。數翻你嗰3隻鏈掹緊邊個先？數翻你3隻鏈。都要你掹6隻，你隔離嗰個，左手邊嗰個。OK。指南啦，俾信心。耐勢，係啦，呢隻大佢啦，好打下去，籃板，係啦，跑過去攞啦，林曉晴，搶籃板，林曉晴你今日第3球turnover就因為你唔敢玩衝咯，我俾你衝出嚟先，梗係傳啦。走啦，佢啦，過啦，叻女，你幾步走啦？時間唔該，前邊，冇俾人走後邊嘅 Zoe 啊！你俾佢單支頭我都唔俾佢向前跑啦，係咪啊？夾落去啦，吊手嚟啦，衝出嚟包啦，係咪啊？過嚟啦！喂，呢個問題係乜嘢啊？